唉，呢個對於香港人嚟講實在太痛啦！嗱，電影都有得做啦，早首期買樓，奪輪公屋咩？嘥氣，冇噶啦，坐監係香港年輕人唯一嘅出路。睇電影嗰陣，大家都笑到四萬咁口，當爛劇嚟睇。但係其實有冇諗過，呢個真係香港嘅現象嚟嘅？如果發生喺自己身上，真係一啲都唔好笑啦。其實電影裏面兩句說話都離唔開真正嘅住屋問題，就係因為香港呢一個引發嘅住屋問題，簡直係顛覆我三觀。大家都知道輪候公屋都有一個月薪嘅限制嘅，而家就唔知道要低於萬幾蚊啦。反正喺香港就係攞到比較低嘅人工，先至可以有資格輪候呢個公屋。所以有啲人就咁諗啦，反正嘅樓價咁高，我一世都買唔起樓，咁我索性躺平啦，輪候公屋。好多人18歲嘅第一個志願就係開始輪候公屋，就算有能力打一份超過2萬蚊月入嘅人工，佢都寧願唔要呢份工，佢選擇收最低嘅工資，去折墮自己去輪候公屋，覺得咁樣先至有機會有一間屬於自己嘅屋。而講到我呢個年紀嘅人啦，隨住年資嘅上升，可能人工都會上升嘅，但係有啲人佢根本都唔夠膽收咁貴嘅人工，點解啊？咪就係為咗個公屋咯，因為隨住你嘅收入增加，可能你就要交翻間公屋出嚟，所以有啲人叫老細唔好出咁多糧，又或者打散寧願唔好咁多人工。而且好多人都估唔到香港嘅樓價會飆升得咁犀利，就係因為有公屋，所以買得起都索性唔買，直接就錯過咗平價可以買樓嘅時間。而家想買都買唔起，簡直得不償失。咁輪到公屋嘅呢，都已經偷笑噶啦，但係輪唔到嘅呢，可能一世人賺錢死慳爛慳，原來只可以喺香港夠買個廁所喎。呢一個真係好諷刺嘅，大家。所以呢個公屋制度到底係幫緊人啦，定係害咗大家呢？咁樣落去，香港真係冇得救啦。講句實在啲啦，不如你後生嘅時間努力賺錢，捱下苦，實現咗財富自由之後，咪上嚟大灣區買樓咯，過翻啲寫意生活。後生一代就 hea 下 hea 下，老年一代就屈足成世。唉，我真係睇唔落去。